唉，真係慘啊！你睇下，迷晒路喎。慘啊！就快俾人發現。但我呢個乾淨嘅睇。嗰邊過唔到去㗎，佢哋話係要行呢係咪揾到出啦？你揾呢度走喎。有啲愛心先啦。係啊，係咪揾呢度？迷路啊！愛心，拎咗愛心啊！迷路啊，唔係啊？係咪揾呢度走啊？見咗一排咯。唔係咯，你問係啊？冇水飲我睇緊咯。迷路，阿薛啊！好慘。佢哋記住啲水㗎咋？我淨係近水咁貴過人命嘅，呢架水車嚟嘅呢架，人命真係賤過水啊！人命賤過水啊！真係。喂，吐啲苦水嚟啊喂！唔使飲水啊佢。係我錯啊！我墮後咗，我錯唔關佢事。落翻佢呢段。你呢位兄弟係咪揾呢度走啊？我問過後邊有西人啦已經。都話 OK 佢喺啊。後邊有。 parking lot 有條路有張 map 啦，想問佢借張 map。哇狗啊係咁喺後邊兜過，經過個 dam 就翻嗰邊 beach，呢個係 West Beach，嗰個 East Beach。即係唔使行翻轉頭，我哋行錯咗路，行錯而家。但係其實打人啊嘛，有個人喺度問。係咯，嗰啲都唔係路嚟啊！嗱，我俾大家睇下嗰啲。點冇路啊？嗱，冇唔係路㗎呢啲嗱。你行啦，有路人佢話有啊，出嚟嘅咪？佢話有㗎，唔關我事啊。咁啊，我哋跟住佢咯。行啦行啦，唔好嘈啦，行啦。誒，所以晒所有嘅 communication。你呢啲後面係大熊貓。係啊，保護動物啊嘛。張台啦，唔該，你飲咁多而家。兜得呢樣嘢。咪你用得幾多？用得幾多啊？咪你跟住見佢。大佬，好啊。而家去啊去啊！咦，仲有呢條我哋見。係咯。哇，超近咯。跟住咪嚇到佢咯，自己唔出聲。梗係唔出聲啦。哇，大隻狗啊！你睇下。帶唔出嚟走。我褪翻後。手腳，我哋冇嘅。呢個小朋友成個好似擺喺公司嗰啲玩具，嗰啲玩具，嗰啲公仔熊。係啊，知唔知啊？咁